有兩隻狗仔食嘢個樣，睇嚟個蛋糕真係好好食，我都想食埋一份啊！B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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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， 唔好食啊！你呢個唔係生日，但係食咗人哋份蛋糕嗰個死皮婆咧。咦，小二，喂，食乾淨少少得唔得？你睇下呢啲咁嘅污糟狗，成地都係。有呢隻第三隻白色嘅狗。我唔食狗餅啊，小兒。B B 食士多刀，一人一刀。哦，士多啤梨唔食，狗餅唔食，淨係食蛋糕。實食㗎，兩隻為食貓。嗱，你睇下嗱，都話三隻係狗仔嚟㗎啦，一樣嘅啲動作。嗱，你睇下剩翻嗰件蛋糕。係啦，因為原本係一嚿骨頭咁嘅形狀嘅。哦，好啦，下次咁多先。